小店鋪大驚喜，好大驚喜啊又！有一樣嘢到咗冬天係好肥美嘅，生蠔係海鮮啊，生蠔啊呢度，今晚食生蠔，好唔好啊？好，我有咩唔好啫？佢啲評論咧，得一行字兩三間字嘅啫，唔係嗰啲網紅圖嗰啲咁嘅感覺。墨魚去，梗係去啦！呢度係燈紅酒綠，感覺有啲唔似我哋要嚟嘅地方。哇！咁嘈嘅，轉咗係咪？死咯！轉咗入嚟。冇嘢好行㗎喎呢度，冇人食㗎嘛？啊，冇人食啊，得4張台，一個人都冇，個師傅坐喺度睇手機。唔知啊，嚟得長嚟得。冇問題嘅，我覺得生蠔呢啲冇問題，係品質嘅問題嘅啫嘛。有冇師傅喺度冇所謂嘅，可能夜啲係冇師傅喺度冇所謂嘅就生蠔。凌晨1點清場，週6休息。老細，我哋訂咗位嘅4位，3位。你坐啦，好。今日啲蠔咩嚟㗎？啲蠔烤蠔就係得個大蠔，跟住仲有個法國蠔咯。係咪台山蠔？係啊，我哋只係做。即係大蠔係台山蠔，有冇啲進口嘅蠔？就係得法國水晶。都係燒嘢為主，都應該咁嘅時候都會冷淡啲咯。台山嗰個青燒係58蚊半打，蒜蓉係68蚊半打。半打青燒半打，算咗。整咗6隻嗰隻水晶啦，好啊。係啊，就得我一個咋。哇！咁啲人走單點算啊？唔會走單啦，呢度基本上都係啲熟客，冇人走單。好嘢，就今日走俾你睇。講笑，我就喺度。呢個係水晶。啊！跟住烤蠔嘅喺出邊。先食生嘅，或者先。因為法國蠔係鹹啲嘅，所以我哋會先上烤蠔先咯，跟住再上法國蠔。即係清，到時候再清佢。你俾杯嗰啲阿爾卑斯山嗰啲雪水清個喉嚨，係嘛 ？OK， 好，就按你嘅辦法去做。成身家底，今晚嗰啲家底冚唪唥都喺晒度啊！嗱，揀靚啲啊！嗱，哎呀，唔理咁多啊！嗱，比較純樸啊呢啲。依家就係食蠔嘅季節啦，生蠔就係越凍越靚，越肥。係。我以為你揀完之後揀啲大嘅，俾我哋見完，跟住就調翻入去揀啲細嘅。我唔會傻。衰啊！你真。烤佢係咩先？即係醒蠔。唔係要即係要密封嘅先至攞嚟做青燒咯，唔係入邊有啲泥沙會影響口感。咁你有穿窿嘅會撲撲聲啊！呢啲咪實淨呢個聲咯。OK， 我聽到啦，我頭先都聽到。青燒我哋就揀翻啲實淨嘅聲咯。係。呢個係蒜蓉啊嘛，呢個半打蒜蓉。啱，放心，我哋會俾錢嘅。我唔怕你哋唔俾錢喎，唔俾錢追你哋9條街嘅啫。嗰條街好多靚女喎，專心啲做嘢好冇？好奇啫。對於我嚟講，大有大嘅好食，細有細嘅好食。大隻咧就食個好奇啫，好似成個拖鞋咁大隻，咁你話佢拖鞋咁大隻都消化唔到㗎，真係啊！消化到啊！你俾我食拖鞋飯，我一定中意食㗎，同你講嚇，我一定食㗎，同你講，係咪咁話？我都想。係啊！你揼揼冚咁樣㗎？要影靚女啦，靚女好啊！你點知佢唔係女嘅咧？呢啲係雌雄同體嘅喎。生蠔係雌雄同體㗎。佢呢度嘅挑選嘅品質咧係 OK 嘅，睇就知靚嘅。唔好行近嚟爆。真啲啊，仔仔。請到你㗎啦！唔關我事，讚佢。哦，係啊，仔你成身都係水啊！烤生蠔係個高風險工作啊！我嚟啊喂，睇個開棍。係埋呢個，係埋呢個。哇，好香，好香，好香！啊，我移開咗唔會爆。啊咁嘅，我哋就係想拍爆。喂，點解咁香嘅喂？蒜蓉，你嗰啲蒜有啲特別喎。啲蒜嘅香味會比較突出啲咯，但係香味突出，蒜味就減少咗。係啲咩蒜啊？點整㗎你嗰啲？一半熟，一半生溝啊！啊，呢隻就係頭先爆嗰隻啦。哇！先食呢一個。哦，哇，好嫩啊！哇，呢又似係。
啊，好食，嗰啲醬汁啱啱好啊！今日轉果然好嘢，嗰啲辣椒圈咧，佢都唔使落其他辣椒味道，就係嗰兩粒辣椒圈真係好出味，哇！又香又甜，哇！嗰啲汁好嘢喎，即係同出邊嗰啲你就咁係咁燒嗰啲係的確係有啲唔一樣，哇！好正，啱好，好鮮甜。我其實平時咧，我唔中意食呢種蒜香，冇錯冇錯，我因為佢烤嗰啲蒜唔靚啊。冇錯。佢呢只叫混合蒜，金銀蒜，即係話有熟嘅有生嘅，一種混搭有啲層次感喺度。好啦，青椒、陰公，呢個仲肥啊！好，我食嗰個。哇！真係幾哦！呢只靚啊，呢只。哇！鮮甜到啊！你睇下幾肥美，你睇下呢隻嘢。哦，佢燒嘅時間唔得咧，佢會好實淨啊！時間啱啱好，爆汁鮮甜好味，係品種嘅問題定點咧？呢個季節啱啊！哇，好鮮甜啊，好好食。頭生蠔比較靚。哦，好正好正，生燒嗰啲汁啊，好清，所以食材嘅問題，甚至咧仲有手法咧。哇，鮮甜，冇嚟錯，即係佢入到冇嚟錯，絕對冇差㗎。講辣椒好調味喎，好屌，咩？你講咩？話佢啲辣椒好調味，好調味啊，好正啊，一好足啊啲味道，好得啊。清清地㗎啦，唔係太過。生燒佢自己嗰陣好鮮甜嘅味道，同佢係相映成輝嘅。但係我中意呢個，你中意呢個係嘛？呢個比較野味。我食晒我啲 quota 㗎啦喎，加！你咪仲有半單法國蠔咩？哦係喎，仲有半單法國蠔，食埋嗰個先。我呢個海水味應該重過間頭西邊嗰啲。咁梗係。 39蚊一隻，46、24、240就340蚊左右。咁我哋經費應該仲可以食到一打，係嘛？唔知吧？可以食到2打吧？呢隻係水晶進口，呢個係進口嘅貴。之後呢一隻咧，可能冇頭先咁厚身添，啊，腥啲呵，我覺得會腥。水味啦，個水味，唔係話佢唔好食㗎。咁呢個係一定攞獎㗎嘛？呢啲品牌。佢就係得嗰粒光瑤柱嗰個地方會甜啲咯。飲啖海水我覺得，唔係話我唔識食，其實都好食。但係我唔識食，但係我覺得頭先嗰隻早知係佢退翻2隻。即係啲法國進口生蠔點解貴咧？首先就係佢哋嘅養殖嘅環境啦、人工啦、成本啦，咁的確係有佢即係值得係欣賞嘅咁嘅地方嘅。不過我哋嘅飲食習慣咧，覺得食完之後個口啊〜條脷啊，嗰度有一陣金屬味，一陣重重地嘅嘢啦，就叫重重地嘅嘢啦，揮之不去嗰種感覺。即係有人中意，有人中意。有人中意，有人唔中意。佢會甜啲嗰種感覺。加埋生蠔啦，加幾多？2打。 2打。哇！一樣1打。好啊！台山嗰啲即係嗰種整體嘅感覺，其實係比進口嗰啲都輕輕容易俾人本地人接受啲喎。哦，咁梗係啦，即係好似唔中意食榴蓮嘅，你夾硬要佢食榴蓮咁嘅感覺。咁你燒烤嘅秘方嘅係咩？最緊要新鮮。幾多年前開嘅呢間鋪頭5年前，幾溫馨喎，搞到兩公婆自己慢慢整咯。太太今日唔得閒。你依家都基本上可以減少啲，佢出嚟就減少啲咯。女人都係唔捱得嘅，特別係宵夜，咪賺埋啲錢都唔夠佢買化妝品。索性叫佢喺屋企啦。各位女士聽見未？聽見未？男人之苦啊！如果人多就好頭痛，咁你得嗰4張台。關鍵係啲嘢整出嚟，你急整出嚟唔好食啊，你斬俾人鬧。總之就唔好湧過嚟啦，又或者打個電話過嚟訂咗位，就理直氣壯有嘢食。多之後其實都出到相對降少。都會㗎，特別係嗰啲搏命追嗰啲，好攞命啊嘛！好討厭嗰啲搏命加單嘅人。都係㗎。你頭先食完1打，你又加2打，你真係。你忙嘅時候就好啲咯，你忙嘅時候你話加單，你真係會攞命㗎。即係甜嘅啫嘛。炒過嘅咪。我試下。真係同出邊嗰啲係真係一啲都唔同啊！佢有雞香味，唔知咁好豐富啊！
表面嗰啲雞皮係脆啊，辣辣嘅嘅啫。哇！有煙，佢好少，但係佢又唔係話特別多汁水喺裏邊嘅，但係佢啲調味係真係香。尤其佢滲過少少嗰啲咁嘅炒味，雞翼嗰啲雞皮、雞油嗰啲咁嘅香味，呢個位置好正。我話只可以話俾你聽，我咁大個仔未食過呢一種口味嘅雞翼，係好負責任咁嗌講。加。多謝，食過未？你哋呢間？未啊！Hello，經常日日喺當食嘢睇你。多謝。透過就我唔係，多謝。正哥，係一直都係你粉絲啊！可以啊，幾好食啊呢間嘢。不過啱食完飯啊，你下次先咯。啱食完咁將就翻。哦，咁你就係嗰個稍為不努力就有食不完的豬腳飯的嗰位。係啊，都就啲站係你。誒，湛江人喎。係啊，你老鄉喎。哎呀，真係他鄉遇故知啦！村口咧長期擺隻狗喺度吠人噶嘛，隻狗咪我養噶咯。咁唔多謝晒啦。OK，多謝晒，拜拜。清燒，嚟先食住半打先。隻都係咁肥味喎。水。又嚟計翻條數，一人8隻，哇正啊！多謝曾老闆。1、2、3呢度3隻，呢度6隻，咁然之後嗰度我食2隻就得啦。好，就咁定啦嚇。哇！友仔嗰兩隻嚟嘅啦，好肥啊，好正啊！頭先已經清咗啲啦。嗱，蒜蓉啊加嘅又一打啦嚇，冇啦，唔俾你哋加啊，兩圍台最煩嘅。飲埋啖茶啦，飲埋啖茶。聊表敬意，啲好食，雞認咗。好啦，拜拜。再見。我哋今晚食咗成晚，坐喺呢一度，咁冇其他客人嚟食嘅喎，但係都唔會影響我哋覺得佢好食。佢真係一間比較偏僻嘅一間寶藏小店，嗰條路咁繁華，嗰條咁正局，冇人入嚟食，冇人知，但係真係好食。台山蠔同埋雞翼，其他嗰啲好唔好食我哋唔知。建議你哋過到嚟就食一兩樣，就唔會踩雷。咁啊法國生蠔嘅話咧，我哋唔識食 ，OK， 我哋就下次嚟嘅話就應該唔會點㗎啦。雖然我哋今日呢一張單咧係600幾蚊，但係只要唔食法國嗰半打蠔嘅話咧，其實性價比係超高嘅，嗰個240蚊啊，咁就值得我哋食咗3打蠔，哇，正嗰種咁嘅感覺。所以下次有機會再過嚟食嘅話，你哋知點樣選擇啦。咁同埋咧真係地方好淺窄，你哋睇下點樣嚟啦。我呢啲俾唔到咩意見你哋。真係冇辦法。今次嘅感受點啊？滿分甜啦，直頭係叫做。食埋呢一啖，都唔知幾時先至得食。